排隊就唔使俾你撳，就嗱嗱聲上架車啦。我覺得新個行過去啊，睇下佢落晒客會閂門啊！你哋後邊嗰啲個個湧晒上去啊！我先講佢㗎。係你哋湧上前嗰啲合搭上晒車。咁多位上車，全部呢位都係喺我度。落咗話我哋3個有人湧上車，唔係我特登開門俾人上車啊！一件好重要㗎。嗱，你冇阻住人哋上車，冇閂門就已經係啦。咁揼咗人哋上車啦！嗱，依啲係有聽咗咁樣先正啊！你有冇嗌人哋唔好上車住啊？冇啊嘛！嗌啊嘛！有冇啊？你冇嗌啊嘛！我有冇權嗌你哋唔好上車啦？喂，你有嗌就係你嘅選擇，我唔阿姐，我想安全翻去屋企啊！麻煩你出個聲叫啊！你上到車就開心㗎，街大聲講㗎。我唔係開心，我想安全㗎。你想安全㗎啦，你等我上車嘛，你想安全啦。同司機講嘢係犯法㗎。你唔好同我講嘢，我唔想同你講嘢，我今日同你講。咁搭翻車嘛，搭好問題。你同我講唔係犯法，你同司機講犯法啫。咁你唔好同我講，我唔想同你講，我冇同你講嘢，你唔好再同我講。咁你收聲咯。咁你唔收聲會犯法啫。呢架車冇違法律，嗰啲乘客講嘢喎，你出聲叫我唔好收聲，你叫我收聲就得，我收翻你就難法，有咩事啊？我叫你唔好阻住司機揸車啫。我而家阻住咩？係司機叫你哋今日我聽住佢講嘢啊！